你部特斯拉起步嗰時話剎車嗰時，講一聲，一般都係楊過啲膠套出問題嚇。平時咧，如果正常咧，啲粒鬆咧，正常都兩粒一壓佢就百零蚊粒可以啦。咁如果好似呢個就比較粗用咧，啲其他都壞咗咧，咁就建議一個總成換千零蚊。咁我哋珠海玉溪幫你換咧，都係用翻佢韓國代工廠 CTR 嘅楊國總成。如果呢個楊國長時間唔理佢咧，咁你部車咧會食胎啦，會跑偏啦，咁到時能耗都會高啲。